係你自己分地域 case 啊！你仲話人哋詆毀鄉下人，都話叫你同你阿媽啲分開住，你哋兩公婆都唔知幾好啦，唔知幾和諧啦。我幫佢分析一下，我舉手。你咁樣講喎，你依家要趕齊嗰幾人走喎，定要乜先？咁你大家嘅生活，你要賣咗房啊，賣咗房我哋邊度啫？係咪先？你今日都有感情噶嘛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意思自己嘅屋，你而家即係你而家搬咗出去係咪？搬咗出去，然之後你話佢哋唔搬出去，你賣咗間屋佢係咪啊，姐姐？講真啦，間屋仲係你老婆嘅，邊有好意思咩？向住佢阿媽嗰邊嘅。咁佢阿哥咧一家三口，但係佢冇諗過我，你明唔明白啊，小圓姐姐？我明白。咁你而家係咪同佢講，你要賣咗嗰間屋，你搬咗出去，佢唔搬出去，你就賣咗間屋佢係咪？係啦。咁你賣間屋個字邊度啫？係咪先？我自己講。咁你攞錢買我咪咯？你知唔知係乜嘢？嗰日咧，我係聽到佢同佢媽講，佢阿媽叫佢哋你自己又租啊，自己買又租啊，樓啊，呢個咁簡單。佢話咧就大家再出錢買過一層大啲嘅。咁我話俾佢聽，叫佢冇諗都唔好諗。你知唔知佢個卡入面連3皮嘢都冇啊？佢仲可以叫我賣咗啲，勸我賣咗呢層樓去買間大。咁係咪食嗰啲大頭菜食多咗啊？好彩你都醒目㗎。有錢啊嘛，佢知你有錢啊嘛。係咪先？依家有咗個 B 啊嘛，想換層大啲咁唔得咩？係咪先？有咗咁邊個供啊？哥哥，邊個供啊？邊個供啊？我問你。嚇？做乜你家用你我嚟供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你有錢供咩？你有銀紙咩？你萬二蚊個月供乜嘢啊？你萬幾蚊一個方㗎喎，廣州。你有冇錢買啊？你有冇錢買啊？你兩兄弟有冇錢買啊？嚇？有錢就一人一間啦，使乜住埋一齊啫？咁咪咯，你冇錢買，你憑咩要求你老婆換間大屋？一家幾口人住晒入去啊？你好意思咩？我而家咧就當住阿小圓姐姐佢哋面講啦。嗱，你唔好再傻啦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你阿媽同你阿哥咧一家三口唔搬出去嘅話咧，我唔單止將呢間屋咧賤平賤賤咁樣賣咗出去咧，我仲要同你攞個咩分開證啊！你仲有啊？你想要嗰個咩陳家嗰個咁嘅即係以後繼後香火嗰個咧，你都唔使諗住要噶啦！哥哥你講下嘢啦，哥哥。我都費事同你講，我覺得好攰，同你一齊真係。咁你賣咗屋，你對得起我哋咩？係咪先？我哋點解我哋住得好有感情㗎嘛？係咪先？冇屋唔可以租屋住咩？你扮乜嘢啊，哥哥？啊間屋又唔係你買大家住一嘅，齊。間屋又唔係你買嘅，都有感情噶嘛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我話間屋又唔係你嘅。你要住一齊，叫你阿哥你阿嫂俾翻啲租金，你老婆收住啊嘛，俾啲伙食，一人俾啲伙食，你阿媽買餸啊嘛，點解你咁大家親人使乜計較咁多啊？呢啲嘢咁唔計較，你買間屋俾你阿哥住咯。唔係阿陳家明，即係你而家話我憑乜嘢可以賣咗呢間屋？唔係啊，喂，咁但係呢間屋係我阿爸阿媽當時買俾我做嫁妝嘅喎，點解我唔可以賣？我反問翻嚟啊，姐姐啊，咁佢依家咧而家有感情啊嘛，係咪先？你起碼都要徵求我意見啦，係咪啊？點解你話屋企人就咁計？即係你老婆唔係你屋企人嚟㗎啦，係嘛？即係你老婆唔係你屋企人嚟嘅，屋企人唔計㗎。我都頂唔順啦，我都唔知你點解嘅猛嘅你就呢個9203。啊，你話你屋企人呢就分文不出，就要體諒你屋企人，知下子算住你老婆，哇！你好得㗎啦你。即係你而家話對住我間屋有感情，但係對住我就冇感情。咁嗱，調翻轉我問下你哋，咁你阿哥同你阿嫂佢哋中意住邊，關我咩事啊？喂，一開始嘅時候你阿哥話入嚟住3個月就搬走㗎喎，喂，我都嗌咗成年啦，嚇！咁佢未揾到地方啊嘛，你揾下交咗冇揾得到，揾乜嘢啊？錢搬唔到，喂，咁到而家都唔肯搬，喂，一開始我就算啦，你阿媽佢入嚟住係咪啊？咁啊後尾啊你阿哥入埋嚟，咁我都算啦，而家連你阿嫂都入埋嚟喎，大佬，咁而家點啊？你仲加埋你個侄仔，咁我去點啊？咁你有冇地方再諗下我啫？你叫我可以點？你話俾我聽啊！咁佢而家公司嘅低啊嘛，我2間講佢哋咯。你忍受唔到嘅，其實你依家你再係咁樣落去，你成世都係咁嘅啦。所以我覺得你決絕啲好喎，因為你自己仲係咁後生，係咪先啊？咪咯，又係廣州。哥哥你有咩講啊？呢個9203你又講下嘢。你睇睇係咪先？我話啱啱聽到。我聽埋啊呢個9203，你等等我聽埋呢個哥哥講埋先。哥哥你講埋佢。有條靚女喺話鄉下人，我好反對嘅喎。嗱，你講翻先呢個9203啦，我哋唔講鄉下人字。嗱，你講埋先，阿哥哥你講埋先，你啱先話乜嘢啊？即係話，即係你睇下我老婆唔係咁講嘢㗎。呢個9203你等等先，你話乜嘢？呢個老公你講講。你睇乜嘢？你睇佢個副嘴臉係咪先？我都冇聽話你依家你成啲地位都係鄉下種㗎，咁佢好反骨㗎喎！我聽到一把火，哎呀！我之前上嚟9203，我哋冇話鄉下人，我哋頭先從來冇歧視鄉下人，係呢個哥哥話個老婆歧視佢鄉下人，佢老婆冇歧視鄉下人啊！
係佢自己一直都係喺度強調自己鄉下人點樣，就哥哥你聽唔聽得明點啊？解唔清？我哋都話啦，無論邊個地方都係龍的傳人，我哋唔能夠地域區域喺度説。係你都聽唔明，未聽得明啊，哥哥，你冇喺度詆毀啲女啦，好唔好咁啊？係咯，人哋平常心啫，人哋都係廣州人，人哋都冇講佢自己係我從來冇歧視。我頭先同佢老公講，我話你唔好話鄉下人，鄉下同城市都係中國人，我哋冇歧視。923同你講嘛，佢哋就係歧視，就係歧視係你自己講下先，就喺度講話自己鄉下人點樣，就係你自己話自己鄉下人點樣，就係冇講我聽到你啲個隔離啲人講啦，唔係呢個靚女講。講過係呢個係佢個老公喺度係講。佢老公自己一味強調係鄉下人點啊，9203你聽明未啊？ 9203你有冇聽到啊？9203講，冇一個人講，我哋全部評論員都冇講。聽唔清啊！ 9203，你一個個嚟講，一個個嚟講，9203你講下啦，9203。都要注意衞生，去完廁所大小都要沖廁所。嗱，你聽我講，我個人嘅建議咧，但係咧，你個兩公婆最好啊，兩公婆食最好噶啦，冇得怨噶啦。咁啊，9203，你對於佢哋講嘅，你有冇意見啦？嗱，呢個姐姐咧，佢係嗱，我唔講邊度先啦，我9203，我同你住嘅，好似你係嗱，你係知識分子家庭咧，我見你，然之後咧，我屙到尿，我唔沖屎坑嘅，你制唔制？唔制講唔制咯。點解唔制？係啊，唔制噶。你點解唔制？我同你已經兩公婆，點解你要介意咁多？你咪地域歧視，你睇唔起我鄉下人，屙咗都尿唔沖嘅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沖咗佢？咁啊，你自己都唔伸手噶喎，你要幫人哋幫你沖廁咁所。點解我唔等到我自己屙篤屎先再沖咧？猜晒啲水咧？啊9203，你睇唔起我哋鄉下人，我哋鄉下人就係去完廁所唔沖水嘅。你點解要咁樣睇？我話俾你知，呢個視頻錄咗屏咧，有排啲人話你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屙篤尿，我唔怕，我唔使沖水，我屙篤屎，我留翻嚟沖篤屎，點解你仲咁樣去介意？我同你講，你就睇唔起我呢個鄉下人。我哋鄉下人就係唔沖嘅，你就睇唔起我鄉下人，就係咁啦。而家9203你好講咯喎。而家你都睇唔起鄉下人，啊9203，佢就話啦，佢哋鄉下人係咁啊，去完廁所唔沖嘅，去完小便唔沖嘅，留翻去完大先沖嘅。我哋就話唔得，但係你就話我哋睇唔起鄉下人。嗱9203，咁哇咁，但係你聽我講，咁又唔啱，自己。咁係咯，你唔好上嚟就話我哋睇唔起鄉下人。未插嘴。你講。但係咧，依家咧，我聽佢兩個情況咧，最好你兩公婆食。但係咧，依家你兩公婆又知得，你個老婆使得咁多錢，先得依家先得個喺肚入邊得個細蚊仔喺袋肚。但係咧，你唔分開食，你好多矛盾㗎。但係咧，好似啱啱我聽到。佢而家個大佬大嫂嚟埋佢老婆間屋度住啊！耶，即係話佢討厭佢阿媽，佢大嫂你佢大哥就喺度嘛，即係咁嘅意思嘛。哎呀，多嘢唔得㗎！你咁你識得你食你老婆嘅話，你分開食就咪幾好啦，兩個食乜就食乜，係咪幾好？人哋唔中意同佢住啊！人哋9203唔中意同佢大佬大嫂住啊！你唔分開食，總之你兩公婆有矛盾。即係分開食同埋住咯喎要。嗱，你不如咁樣啦，呢個9203，你我哋聽聽。依家你個老婆咧，依家話落個呢個細蚊仔落個胎咧，即係咁嘅意思。都係我唔同你過啦，就係咁嘅意思嘛。你聽呢個嗱呢個茂名仔，你講俾我知咩問題啦？你自己講啊嗱。9203你先知我幾難係咪先？你嗱9203佢同你講，佢話你某有知我有幾難，咁你有幾難啊？你知嘛？我而家個大佬嘅收入冇高係咪先？啊！兼且你睇連上來嗰啲人都似係自己嗰啲廣州人啊嗰啲係咪先？係啊，咁我想問問啊，廣州人啊哥哥，唔係我想問問，廣州人啊，我想問問，咁你大佬收入低，點解佢可以唔俾伙食？點解你要你老婆俾伙食呢？應該係你負責你老婆啲伙食㗎。如果你大佬收入低，你可以翻茂名做㗎，點解係要嚟廣州做咧？咁咪咯，廣州大城市消費咁高。誒，咪你啲矛咧係咪先？你成個同我我話問你啦，你答我啦，點解你大佬唔使俾伙食，你要你老婆俾伙食咧？咁我哋收入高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大家人使乜你計較咁多啫？收入高係你養你老婆，唔係養你大佬一家㗎喎。你用阿媽就正常，你用養大佬就唔正常。呢個係好啱嘅，係啊。咁呢個你老婆俾2000蚊做家用，點解你大佬收入低有低啲㗎嘛？咁佢依家係咪先？佢依家佢細路仔養咯，佢準備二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都要養細路仔㗎，咁咪係啦，阿哥哥，你大佬收入低，學咩人生二胎咧？係咪諗住生二胎都係你老婆咧？哦，你頭先講你外父外母有錢，可以幫補你哋，我又想問下你外父外母有錢關你咩事咧？係啊，
梗係佢有錢係咪先？得佢一個女係咪先？咁你有錢梗係俾我哋使㗎啦，係咪先？關你咩事啫？我幫我咩事關你事？關你咩事咧？人哋有係人哋嘅，你冇關人哋咩事啫？啊哥哥你講下人哋有關你咩事啫？關你咩事咧？你外父外母有嘅話，阿哥哥你講句話啦，咁佢唔俾我哋使，佢邊個使啫？係咪先？哦，你好搞佢錢遲早係我哋㗎嘛，遲早俾翻個老婆啊嘛，得個女，點解要俾你使啊？點解要俾你使啊？你憑咩啊？點解啊？人哋捐款都得啦，使乜俾你使？咁我哋一家人啊嘛冇錢啊！你有冇養你外父外母啊？點解要俾你使啊？咁啊咧，咁啊靚仔哥哥講，你自己諗下咯。我一家人對你好唔好先？啲話就唔啱咯你哋家人好唔好先？係咪先？外父啲錢俾你使，咁就唔啱咯喎。咁你要負責呢個你有錢嘅，你要先俾錢俾外父使。銀行有錢啊，做乜你唔怕佢搶啊？銀行有錢啊，做乜你唔怕問銀行攞啲錢用啊？都話叫你阿媽搬走，你寧願你話俾2000蚊伙食你阿媽出去住，你大佬大嫂你唔使理佢，佢自己自力更生咪得咯，咁多矛盾咩咁使啊？誒咁佢哋收入又高係咪先？退休金又高，佢使唔晒㗎嘛？係咪先？大家依家我哋係俾你使，要你老婆定係要你大佬一家就咁啊你講啊簡單。姜師仔，啊，我有一個問題啊，點解你唔叫你大嫂嘅爸媽買層樓俾大嫂佢哋住嘅？係咯，點解你咁樣嘅？係咯，可以翻外家住㗎，又係啊！唔係頭先嗰個咧，嗰個叔咧連上嚟講話咩農村人，其實嗰句話係我講，我作為一個農村人，我都睇唔起佢嗰個農村人，我係睇唔起佢嗰種人咁嘅思想嘅人。佢都冇錢啊，冇錢點賣啫？係咪先？阿哥哥啊，我同你講，即係有錢係錯嘅，冇錢係啱嘅。有錢咩？你好有錢咩？你好有錢咩？靚仔，我舉手嗱，我講埋呢句啊，我俾人上嚟啦，阿姐姐，你老公咩？你老公咧，而家咁嘅態度，如果我個人見解啫，係講我咋嚇，阿姐姐，因為我同你老鄉，我係你咧，我就一定留住個 B，個 B 係無辜嘅，我會留住個 B 就同佢翻，自己養翻個 B，就係咁啦。可以幫我分析一下嘅，唔係我係你哋嗰啲冇啊，錯，我講埋呢句話，我咪農村人係未見過我哋食嗰啲苦，我同你講。佢叫佢暴發戶個閪佬，得唔得咧？你自己都歧視農村人，你做乜喺度講話？因為話農村人，唉，真係服你。佢話咁你邊個暴發哋話唔戶啊？會一直得罪我啊嘛？係咪先？好認真住你係你自己喺度自打嘴巴度。佢話你暴發戶啊，姜師仔。係就好啦，唔係我幫佢分析一個問題好冇啊？嗱，如果咧希望我講嘢嘅時候你哋唔好插嘴。如果咧你大哥大嫂唔搬出嚟嘅話咧，以後咧你都要搬埋出嚟，你老婆會同你分開。如果你大哥大嫂問你媽搬出嚟嘅話，你同你老婆可以喺嗰間屋入面繼續住，你自己揀啦，腦諗下啦，係咁啦，落咪啦。其實佢老婆嘅意思都係話想佢哋搬咗出去就咁離婚啫嘛，嬲翻住個 B 啫嘛。但係你依家你又咁抉擇，你又想要向左，又想要向右，邊有咁便宜㗎？你自己都有個小家庭㗎啦，你要話你自己嘅小家庭。你講，哥哥，你講啊。阿敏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自己等下啦，係咪先？唔使諗啦，姐姐，你唔使諗啊，你叫佢自己諗得啦。以後乜嘢啊？你一陣指望你父母對你好咩？係咪先？係咪？父母唔對佢好咁多對你我記啦，以後啊，你父母人哋會對以後佢唔好咩？靠我幫佢送終㗎咋，係嘛？見到我嗰啲都冇俾嘅，就包你嘅啲俾喂，陳家啫。明，我想問下你咧，當初我調理身體嘅時候，嗰啲銀紙咧係你出俾我，定係我阿爸阿媽出㗎？好似你1蚊都冇出過喎。喂，姐姐啊，你唔使同佢講咁多啦，你就係提出自己嘅要求。如果佢達唔到咧，就算啦，同佢拜拜啦。你個閪仔，你茂名邊度嘅？你話俾我知，我即刻打的過嚟見見你個閪仔。屌，你個你等閪仔！下係咪先？唔係，至於你自己你對而家對我屋企就咁，以後你想對我，因為你後生，想對你父母好啊，係咪先？你撐佢屋企人走啊，係啦。我係你嘅話，我絕對撐佢屋企人走。仲有咧，佢每個月咧揾成萬2蚊，但係1蚊咧都全部都俾晒佢阿媽，我1蚊都冇俾過家用我。係啊，所以你而家仲同我講，以後要留翻你嚟幫我送咩鐘？我話你咁搞笑嘅，點解你講嘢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開出你嘅條件，你而家想點？睇下佢可唔可以滿足你所提出嘅要求，就咁簡單啦。我而家開出條件就係佢阿媽同埋佢阿哥阿嫂離開我哋間屋，就咁簡單。咁你點啊，哥哥？你睇睇啊，你係咪先？以後你分開咗啊？你依家得個獨生女係嘛？以後你咪講俾你讀5讀3讀人，我關你鬼事佢話咩嘢？你講多次啊，陳家明，我聽唔清楚。即係你得個獨生女，咁你個老母死咗啊，冇人照顧你嘅咧。關你咩事？黐線嘅真係。唔係，但係我想問下咧，就算我阿爸阿媽賣咗鹹鴨蛋嘅話咧，咁我唔可以去揾個第二個嘅咩？淨係全世界都冇呢個世界係咪得你一個男人㗎？喂，而家你解決緊我哋嘅問題，你拉埋我阿爸阿媽好似你啲咁嘅脾氣，邊個做咩事咧？手賤你啫？係咪先？始終講。你對佢脾氣啊？
佢比你仲好過你咯，總之大把其他男人睺住你老婆。大把錢你老婆，真係發瘟嘅，你都有毛病姐姐呢個男，嘅你呢個老公要得啊呢個男嘅，咁都講得你。出。你好話柴哥，前邊嗰個肺你有啲唔好講啦大。你好咩？係咪先？第二個仲差停停，啊，你好話柴哥，阿柴，你聽清楚把聲，哥你條命哥，唔好意思啊，阿柴姐。唔係阿姐姐啊，我家教上嚟就係想講兩三句話嘅啫。你點解仲要同佢商量啊？直接唔要得啦！呢啲男人啊！我依家全世界冇男人啊，真係啊！呢台住就個 B 喺度撚住咗啫嘛，個 B 即係講真句嘅嗱，退100萬步講句嘅，屌佢啲種咁樣嘅我都唔想要。講真句嘅，我結婚我都要講句，黐膠花嘅佢都，即係聽到我都懵啊！真係啊！冇，如果佢自己有能力養又有錢嘅，可以自己生落嚟自己養。你聽下啦，細路仔。外母有冇錢關你出事咩？所以就話你有本事自己去賺啦，鬼整我真係頂唔你！順啊！你睇下你自己，我冇想唔想邊個嚟㗎想嬲？如果陳家明，你究竟想點啊？你想嬲嘅話，做咩啊？收啲啦。嗰個明仔啊，唔係㗎。傾就傾，唔傾嘅話就唔好傾啦。你既然唔傾嘅話就係啦，冇必要同佢講長篇大論講咁多廢。傾唔落就算啦，你叫你阿媽扯啦，你到叫我未啊？到我未啊？你又講全下。部都扯，叫我媽扯，我全部都扯。屌我加10蚊入嚟，我就係鬧嗰茂名仔，我就係茂名嘅。你咪爆粗啊！你作為茂名嘅，你傷咗你老鄉嘅心啊！佢屎忽，佢第日佢咁啊！我哋啲細佬哥點處殺老婆啊？哦，咁點輸晒我啲茂名人？唔知啊！我真係冇有知啊！你茂名邊處個？啊？你茂名邊處個？我哋高州嘅。哦，你茂名高州個。阿靚仔，你茂名邊處個？我咩？啊，我茂名㗎，茂名人啊。你夠膽講你邊處？你唔好隔離村人，打死你個粉腸！咁你過來咯，係咪先？喂，你講你邊條村，我真係揼你㗎！你咪講啦，哥哥，你發瘟啊！你睇下你啊，屌你細佬哥仲要娶老婆㗎，你咁影衰晒我哋！你有老婆未啊？我依家有老婆啦，嗰個。你到聽你老婆都準備唔要你，我話你知。我屌你嗰個係人嚟嘅，真係啊！你醜唔醜？你係好命，但係你唔識珍惜，死仔！係啦，冇錯。你真係㗎。你就揾到個有錢人都係咁好。做人要換位思考下啦，你阿媽窮，你大佬窮，冇人學要幫佢負擔呢樣嘢嘅，自己賺。嗱，阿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你其實咧，你阿媽咧，翻去鄉下嗰度生活得啦。如果佢生活習慣唔改嘅，你大佬同埋大嫂咧，你一家我一主，其實唔應該咁樣嘅，因為呢間屋咧，你要尊重你老婆嘅意見。呢間屋係你老婆嘅，唔係你嘅閪仔。佢大佬必須搬出去。咁大家家人好地地係咪先？住一齊幾好啊！做人唔識換位思考，練手指啦。好似連侄仔嗰啲都過到嚟，係咪啊？都入住，要唔要佢而家一等下就家大細都搬晒過去住。阿嫂嘅我而家都入嚟一齊住，夠大家喎，夠一大家人啦，鬼整喎！你哋一廳3房嚇，你阿嫂同埋你阿媽一人已經一間房咯喎，你3個房已經佔咗人哋2個房咯，靚仔。唔使獻啦，阿姐姐啊，嗰個主人家姐姐啊，冇得救啦，走得快好世界啦，呢啲種落嚟都冇用啦。走啦，靚女，唔好理佢啦。大把啊，光呢啲棍。種要嚟有咩用啊？點啊，哥哥？係咁，茂名多個光棍，自在多佢一個。係姐姐，你算啦，嗰度你講。姐姐，你有自己有清楚啦，你咁啲對屋企人係咪先？係，如果真係你自己身體問題，即係好難有到呢個。佢話佢話佢唔會原諒佢喎。係啊，佢咁講邊個啊？你話乜嘢啊，哥哥？佢話佢唔會原諒佢老婆啊！喂，咁你快啲拉線，呢句話先啦。咁你落去啊，哥哥好冇？快啲走咁。快啲走啊！唔好喺度影衰晒我哋啊！咁咪走啦。黐線嘅，你講唔明白，你係咪盲咗嗰隻眼？好廢啊！佢真係好廢嘅嗰個。係姐姐，你講句，姐姐，你講你係咪真係你自己身體問題係好難有到啊？係啊。咁你就要衡量一下咯，睇下你如果你嬲翻低個小朋友嘅話，就睇下自己經濟能力。如果養得到嘅就嬲咯。如果你係啊，有個效啊，反正你而家咁難陀細路仔，講真啦。我就係因為之前一直就陀唔到嘛，即係就算陀到都唔見咗嘛。鬧落嚟，你阿爸阿媽有錢可以請人帶嘅，話你知啊，講真啦。即係你講真啦，你到時如果你真係想係自己身體嘅問題，你就嬲翻佢。因為講真啦，你又後生，又有即係有屋。
咁又有好嘅工作，你冇必要為咗呢個男人而耽誤自己一生。唔係佢，其實佢應該係有一個自己缺點或者係自卑，自己生唔到嘅，你應該先會隨便揾個人嫁嘅啫，或者對佢有好感，或者佢唔介意你嘅啫，姐姐，我估計嚇。唔係啊，其實你就算係離婚，但係都好多，即係好多有其他選擇添㗎，你冇必要為咗一個男人要牽制自己一世。唔係你點會揾個呢啲咁樣嘅極品嘅姐姐？你隻眼咧要擦亮啲喎。之前咧係一直都陀唔到嘛，咁跟住就好難，即係同咗佢一齊6年，我跟住後尾我先求得上嘛，咁我就覺得即係6年都有感情係咪先？咁既然又即係你以前拍過拖都冇嘅。係啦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佢對你都係唔介意嘛，咁佢對你唔係有即係你知道自己冇嘅時候，佢話佢唔介意。係啦。咁即係都會有個恩情喺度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佢當初對我嘅時候又唔係衰，係咪先？咁係佢屋企人嘅問題啊嘛。算啦，姐姐你決絕啲啊！我同你講，你決絕啲。佢屋企人如果喺度嘅話咧，你就算數啦。你叫佢翻去出邊住，你已經仁至義盡嘅啦。咁樣嘅生活作息咧，我自己都頂唔順，我咁乸渣嘅啦，我都唔得㗎。冇得一齊住嘅，佢係改變唔到嘅。佢屋企人啲生活作息根本唔同，所以你係冇可能同佢一齊生活得過一輩子。真係唔得啊！兩兄弟係好多得嘈嘅，話你知嘅。兩公婆仲有得嘈，兩兄弟住埋一齊更加多得嘈嘅，所以唔適合住埋一齊。而家係問題係佢全部企晒佢阿媽嗰邊，佢冇為我嚟諗，佢所以全部都係算啦嗰句嘅冇咩用咯，所以咪就話勸你算啦。既然係咁嘅話，就好聚好散啦。個小朋友可以留翻嘅，姐姐，個小朋友可以留翻嘅，你唔使理佢嘅。係真係你身體問題嘅話，你就自己留翻住佢，生咗佢出嚟就好好撫養佢成人。係啊，唔緊要嘅，佢應該會在乎你嘅，應該會妥協嘅，你自己諗啦。不過要唔要？佢係着緊你，着緊個 BB 咧，佢就會同你一齊生活，即係。不過呢個閪佬真係唔係好料嚟嘅，點講咧？佢死佢話佢唔會原諒你喎，點？好似感覺到有隔閡啦，你依家咁相當於嚟咁講咗啦，仲有咩意思啊？兩夫妻係咪？係嘅，就最慘就係佢乜都唔企我呢邊啦。即係如果我真係如果真係幫你嘅話，你寧願俾2000蚊伙食佢，叫佢阿媽翻鄉下住係嘛？呢啲你幫佢阿媽係應該嘅，做咗新抱啊。但係你話幫埋佢阿哥啲，真係好唔應該。係啊，姐姐啊，佢依家個男嘅工資全部俾晒佢阿媽啊。係啊，佢揾12000蚊，1蚊都冇俾我㗎。你仲要啊，佢靠住你啲錢啊！冇有講咁多啊，放你落去，姐姐一路順風啊！好，唔該晒你哋，好，拜拜。係啊，你自己諗清楚啊，要唔要？如果你自己係獨生女咧，你就可以我咁樣錫住啲燕窩，喊住咁樣睇住佢講啦，話俾你知。唔係姐姐係即係如果係爛有到嘅係保翻下自己咯，即係唔可以對你真係嬲翻住佢咯。聽唔聽到啊？嗱，放你落去啊！好，拜拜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誒，我話俾你知，好女不嫁鳳凰男啊，要精緻咁樣老去啊，唔係話我有地域歧視嚇，係因為佢嘅性格問題啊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一樣冇得生活嘅。係冇錯啦。